係最後呢個階段咧，就麻煩多謝一次過統一，一次過喺呢度有7位嘅參與者咧，我哋就一次過又要做翻上次我哋喺酒樓做嘅。俾呢個課程嘅唔該俾個讚我先啦，由第一位開始嘅老師先啦，就由伍德仁校長先啦，逐個嚟啊！我覺得呢個堂上非常之學到非常個鏡頭唔該 zoom 落去啊！伍德仁校長個靚仔個樣度先，唔該鏡頭，唔該好。OK， 我係伍德仁啊，銀座寵物美容中心嘅創辦人。今日上嚟 Lo Sir 呢個 ISO 課程咧。內部審核師非常之好，多謝老師，多謝老師。好啦，第二位阿聽啦。Hello， 我係銀座寵物美容中心嘅婷。咁好多謝老師今日。拍下手㗎，要拍下手，大家拍下手。大家喺咁艱苦嘅情況之下都可以捱到11點。今日詳細好深入咁解釋。內部 Auditor 裏面嘅守則啊、原則啊之類嗰啲條款都好詳細，好清楚明白。多謝老師。唔好咁開心住啊！你要睇埋嗰個條文內容同埋做埋功課先會合格㗎。係唔好咁開心咁快笑住啊！拎4唔該。好，盧校長。好啦，多謝大家啦！今日咁有時間去大家集中到一齊啦，咁亦都係阿盧先生都講得好清晰啦，咁大家都期望大家一齊都 pass 今次呢個review 呢個證書啦，希望大家都學到嘢啦，多謝大家。Next， 好，咁Angel 老師。Hello， 我係天使工房 Angel 老師。咁今次上呢個課程咧就好豐富啦。咁可以重新審視點樣可以規劃自己嘅工作室更加好。嚟緊嘅課程更加圓滿啦。咁啊，多謝阿老 Sir。喂，冇講咁快完結住，拍下手先唔該。嚇，俾啲動作，多謝，俾啲畫面啦。OK，Next 唔該。好，跟住阿英老師。咁好多謝今次盧生啦，同埋 Angel 即係安排呢個課程啦。其實成個課程都好完善，同埋好豐富咁樣，即係俾我哋知道管理一個公司同埋一個點樣去繼續持續有效去改善自己嗰個不足啦，去應對而家現有嘅環境咁樣咯。多謝晒，多謝。唔好咁快讚好處啊！你快啲睇埋嗰個條文內容，跟住做埋嗰個條文內容。一陣 fail 咗嘅話咧，我驚你反口啊！OK，Next。希望唔會。好多謝，跟住拉米老師。好開心啦！咁上完呢個課程啦，多謝阿盧生都呢個咁夜嘅時間都抽空嚟同我哋講啦。好有得着。喺我呢段時間有少少迷茫情況之下，可能聽完之後，我覺得我應該重新審視一下個人生嘅規劃啦，或者係應唔應該將一啲細節嘅位置去跟住呢個時代去改進啦。嗱，仍然都係帶俾啲學生知道乜嘢叫辭崗上正啦，即係我哋上班要辭證啦，跟住要將件事情做得更加好啦，咁樣啦，但係好有得益，多謝晒。好，係咪7個都7位老師？未，仲有陳校長 Shelly 老師。係。Hello， 你好，我係 Shelly 啦。咁就好高興今日實上咗呢個 ISO 嘅堂啦。咁就對於每一次上堂咧，陸丹都俾咗好多嘅好有效嘅方法，咁即刻 brainstorm 到可以諗到一啲好新嘅嘢加入去我哋嘅學校嘅元素裏邊，去持續咁去改善，亦都配合翻我哋個品質管理系統啦。咁所以好多謝今日阿盧生嘅勞苦功高嘅時間，係啦。好，大家拍下手先。